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到底我哋應該用乜嘢嘅鏡頭焦距影人像係最適合嘅呢？呢個問題對我嚟講都有啲唔知道點樣答你好。你用24mm 又可以影人，20又可以影人，16又可以影人，35、50、85，當然70、200嗰啲都係。咁其實咁即係乜嘢叫人像焦距啊？我覺得係冇答案嘅，反而就係大家揾唔到自己可以感受得到人，又或者人加背景嘅一個和諧嘅感覺。咁如果你俾20我咪就係盡力就用20嗰個眼光去睇呢件事咯。OK， 你俾支24我，你俾支35我，咁我咪用翻嗰個焦距嘅感覺去揾一個和諧嘅點咯。因為其實所謂和諧係一個協調，其實我哋係需要揾出模特兒同埋背景嘅關係。但係佢哋兩者嘅關係，其實要通過我嘅焦距，我同主角嘅距離，通過主角距離背景又有乜嘢距離之下，先揾到呢一個和諧點。呢個和諧點係冇一個絕對標準嘅嚇。如果攝影師一路影一路揾唔出呢一個和諧嘅感覺，就係我就覺得你距離個背景呢個位，我覺得係好睇啦。你又唔會阻住佢，佢又唔會阻住你。即係後邊會唔會有條水平線咁樣插落個人個頸啊、頭啊嗰啲位啦？會唔會有啲樹枝啊？會有啲燈柱啊、啲垃圾桶啊咁樣又頂住個人啦？周時都有呢咁嘅嘢嘅。我哋影人就係同影景有呢度唔同，中間加插咗一個主角，就唔係我哋又唔係齋影景，我哋亦都唔係純粹影人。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喺我之前嘅影片分享咗，我哋會留意嗰啲人嘅變形啊嗰啲嘢啦。咁啊，當大家又知地呢一樣嘢嘅時候，你會發現係啊，我都會留意個人，但係留意得個人嘅變形嘅時候，咁又留意唔到佢同背景嗰個和諧感㗎咯喎。可能好啦，我就當你又多少少經驗，又攞到呢啲嘢啦。人同背景距離構圖你都好睇啦，但係最後你又發覺個光唔好睇。係咪好麻煩啊？呢件事係啱嘅。我哋中意用我哋自己嘅燈光去塑造我哋嘅氛圍感嘅風景人像。其實我哋兼顧嘅嘢真係好多，我哋仲要兼顧埋嗰個燈光角度、距離，跟住人嘅衣着、服飾、make up、頭髮，跟住加埋佢嘅表情、情緒、當日嘅天氣。樣樣嘢都真係要我哋自己兼顧。好多人就係會同時間將所有嘅問題咧 group 埋一大堆，就去歸咎我係唔係應該要換一部好啲嘅相機啊？我係咪應該要揾一支好靚嘅燈啊？我係咪要揾一支乜嘢嘅焦距嘅鏡頭啊？用錢解決買嘢嘅問題冇問題嘅，用錢另外一個方法咧都係可以嘅，就係去跟老師學習。呢個你當我係廣告都好啦。其實我真係覺得，如果你真係影咁耐，你都仲係好似喺度摸索中啊，呢度又撞下啦，嗰度又試下啦，呢度又聽下嗰個人講乜啦，嗰度聽下講乜啦。你會發覺最後唔係純粹有冇人可以說服到你嘅，而係你根本未觸摸到嗰個方向，所以你冇辦法觸摸到嗰個感覺。呢一個係好重要嘅。因為呢一個係必須要你通過親自嘅感受經歷而去產生俾你嘅一個印象嚟嘅。你要喺現場老師講到俾你聽，你個距離，你而家用緊個焦距，距離個主角有幾多？個主角距離緊個 background 有幾遠有幾近？到底個光源從何而真係埋到嚟幾多個角度？跟住你偏差幾多，會有啲咩分別？嗱，呢一樣嘢都真係要確確實實有個人喺前面講到俾你聽先得嘅。
我覺得呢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大部分人摸索到啲又摸索唔到大部分嘅一個最重要原因，因為係冇人講到俾你聽，實質上嗰個問題喺邊一度。有好多同學仔本身嘅構圖咧、美感咧係有喺度，有啲朋友可能就會着重咗喺我用某一種嘅器材，例如我真係好中意呢一支35mm定焦，佢真係好銳利啦、好輕啦、好細啦。呢部相機係真係好靚啦，色彩好靚啦，跟住就固定咗自己一定係要用呢個噶啦，即係冇其他可能性噶啦，因為佢就會喺一個 equipment 上邊做咗一個 priority。任何一個專業領域裡面嘅人都可以講到俾你聽，一定係器材重要。你世界級打網球、打羽毛球真係冠軍嘅人啊，你可以同佢講：喂，你支球拍唔重要。其實某程度上佢支球拍都一定係靚嘢嚟㗎啦。但係重點佢通常就會同你講，都真係唔係最重要。你俾支喺文具鋪嘅100幾十蚊嘅球拍俾佢，佢都一定打贏你。即係其實個問題唔係個器材唔重要，而係有其他嘢更重要。呢一個其實我相信咧，所有嘅成年人其實係理解嘅，但係往往就係會好似要繞過呢一個問題。大家一見到呢個問題，唔關我事，不如我睇下有冇第二樣嘢可以令到我直接增值啦，就係買啲靚啲嘅嘢。但係其實你發覺咁樣咧，你係會更花時間，跟住你又會覺得，我又花咗一筆錢，但係呢筆錢咧好似冇乜增值。長此落去，你好快呢個熱情就消退，你就會覺得你係冇天分。你天分就係你冇理由你嘅天分淨係買嘢㗎，係咪先？咁所以你就會發覺其實你有冇真係嘗試過將你學過、認識過、老師講過嘅嘢，真係去試下實踐出嚟咧？永遠都會覺得我唔會有模特兒㗎啦，我唔會約 model 㗎啦，我又唔會去即係租個影樓去影相㗎啦咁樣。你乜都唔會嘅時候係啊，咁你咪唔會有呢個作品咯，好正常嘅啫，係咪先？即係等於你一日都唔會買張機票飛去冰島嘅，你點會有冰島嘅作品啊？唔通靠 AI 咩？即係其實呢啲係好基本嘅嘢嚟嘅，你理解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重點嘅問題。你唔去冰島，你一樣可以有 amazing 嘅作品嘅，係咪先？咁你會唔會係因為咁樣令到你自己止步咧？我咩焦距嘅定焦咧，都有段時間長時間用過嘅，35mm定焦啦、50啦、85啦、20啦、24定焦我就真係少用啦。咁14定焦我以前都有一支，17定焦又有一支。嗰啲我其實坦白講咧，我全部都曾經長時間當 kit lens 咁用，可以講我比較理解每一個焦距嘅感覺，就係攞到個和諧點。就係乜嘢焦距，我距離個人最近應該可以點，最廣角應該可以攞到點，同埋一廣角嘅時候個代價變形，涵蓋到更多即係垃圾嘢個問題。呢啲可能我就係通過咗一啲好悶嘅不斷去試、不斷去試、不斷去試，你就會感受得到嗰個和諧點到底喺邊一度。咁所以就變咗我而家用嗰啲16-35啊、24-70啊，其實我係從來唔會諗我自己扭咗去邊一段嘅。我只會一路望住個畫面，我自己褪前褪後，就去調整嗰個 zoom，而去揾出我認為好睇嗰個和諧點。所以其實佢係幾多 mm 我已經唔理，亦都唔需要知嘅。其實你中意用定焦係因為乜嘢咧？其實坦白講咧，用定焦得一樣嘢好嘅啫，係逼你隻腳會喐，唔夠近你就會行多幾步，你覺得近得滯你就會行後幾步。咁呢一樣嘢就係逼你去用一個焦距，而呢個焦距會帶俾你嘅感覺、背景嘅壓縮感啦、嗰個 distortion 啦、涵蓋嘅即係你個畫面涵蓋到幾多啦。我覺得呢一啲咪就係你必須要曾經用過，你先諗到，你先會有呢個感覺。因為其實攝影師由頭到尾都需要感受，唔需要感受就交俾 AI 啦，係咪先？你需要感受，而我哋 output 出嚟嘅嘢就係我哋嘅感受。我哋講緊如果數據啊或者一啲理論嘅嘢咧，我哋交俾電腦去做得㗎啦。佢哋一定勁，一定快，大數據係嘛？我哋人類嘅嘢係有限嘅，因為用混合咗好多我哋嘅感性嘅感受落去，我哋做任何嘢上邊。我哋就算計條數，我情緒唔好，所有嘢唔好，可能你都會計錯數，又或者你嘅即係思緒凌亂嘅時候，其實你就慢啦，好多嘢未必係精準啦。
咁電腦其實正常就唔會嘅。咁所以咧，一去到呢啲咁樣嘅嘢嘅時候，咪交俾電腦做咪得咯。但係攝影其實唔係咁啊，攝影其實佔好大部分啦，其實係我哋嘅感受情緒擺落去，而我哋去影出呢一個畫面。我就用一個我自己拍 video 嘅例子啊。我拍 video 其實喺近幾年咧，我都幾懶，接近係用一支鏡去做晒所有畫面嘅。係撇除咗今年2月去呢個布拉格嘅時候係用咗50mm之外咧，近幾年我拍嘅 video 全部定焦20mm嚟嘅。咁你見有啲半身人像咯，有風景咯。其實你見呢啲所有畫面其實都係得一支20mm定焦。咁你話適唔適合影人呢？咁會唔會又話啊？我要35影人先係最好咁樣啊？我可以肯定35就係第二個世界。我唔係咩鏡都有，咁我的確我冇35，我影相我就會用我支16-35。video 咧，我唔會換機又唔會換鏡，我就分開相機還相機，video 機就還 video 機，video 機就上支20就20噶啦。OK， 咁所以咧，其實我好多時都有啲懶嘅，因為其實我唔係主力做拍 video 噶嘛，咁所以我一支定焦我就拍晒所有嘢。咁但係其實唔係完美啊。但我想分享嘅就係，你得20mm，你應該用20mm影到最好啦。你嘅能力最好啊，只可以講。你有乜咪用乜咯，千祈唔好成日太多心啊！我不如我換支35，我就會得到啲咩噶啦？我會用支50又可以影到嗰種噶啦。你太快太多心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唔會有一樣嘢係做得好。咁所以咧，好少會分享啊！我而家介紹一支咩鏡俾你，就係影人就最好噶啦，或者係啊，真係好容易、好方便啊，大光圈啊之類嘅嘢，我從來唔 sell、唔推銷呢啲咁樣嘅器材，因為我真係覺得器材係人用佢嘅啫嚇，我又唔係生產商，我喺度讚佢都冇咩意義嘅，我又唔係嗰啲即係嗰啲咁嘅咩。即係虔誠嘅教派咁樣啊，即係一定要用啲乜嘢先係最好咁樣，我就覺得係冇需要。爭在你有乜嘢嘅思維，你就會有咩作品。不太存在你有乜嘢器材就會有咩作品，真係嘅。呢個唔係最重要，唔係最重要。以下落嚟你而家睇到嘅呢一堆嘅作品，其實都係50mm同85mm嘅作品。其實50mm喺我再早幾年咧，我嘅器材比而家更加少，我真係得一機一鏡嘅啫，真係淨係得一支50mm。你問我多支 zoom 鏡都冇嘅嗰陣。咁但係影出一啲乜嘢咧？你而家睇到嘅嘢就係純粹早幾年影嘅。其實我覺得唔係你而家到底係咪欠缺一啲咩器材啊？你係欠缺緊一啲想法，同埋你欠缺緊一個渠道去學習。我覺得學習係好緊要嘅。而家的確有好多老師出嚟免費同大家分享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係，例如我而家講嘅嘢，我講嘅嘢其實都係我心目中覺得啱嘅嘢嚟嘅。咁但係其實你消化到幾多，又或者你真正吸收到幾多，甚至你誤解咗我幾多呢？其實我係唔知，亦都係唔需要理嘅。除非你真係報名嚟參加我工作坊，你問到我，甚至你俾到一啲你嘅作品俾我睇，我都會俾到意見你。咁所以我覺得係要針對性你嘅問題啦。你日常係點樣影相㗎？你啲作品係點樣嘅咧？大部分我哋去學習咧，係一定要揾出自己嘅不足，而唔係欣賞我張作品係呢張我又影得幾好，我構思幾好，我呢個燈打得幾好。咁樣你係進步唔到嘅，一定係揾出你嘅作品嘅問題。我自己想改善我自己嘅嘢，我都一定係喺我作品裏邊睇出問題。到今時今日，我都成日睇到我作品有啲咩問題。咁所以我覺得自己係要睇自己嘅作品。如果自己諗唔掂、分析唔到，你應該要尋找一個老師。我覺得係最有效嘅學習方法。咁所以咧，好抱歉，今日講呢個用咩焦距去影人像。坦白講，我覺得咩焦距都可以影人像。爭在你會唔會揾到呢一個和諧點？呢個和諧點就係你認為呢個人好睇，後面個背景托起佢嘅時候都好睇。你幻想你自己畫一幅畫，畫一幅畫咧，個背景嘅大細啦、距離啦，全部係你決定嘅。
個人嘅大細都係你決定嘅。你中意畫人頭、半身、大半身，甚至全身，畫到個地下，畫唔到個地下，畫到個天空，呢啲係你喺一張畫紙自己決定到。嗱，而我哋影相其實都一定係可以做到類似嘅嘢，因為畫畫的確可以更加天馬行空。因為畫咧嗰個構圖咧係可以影唔出嚟，咁但係我哋的確真實需要影到出嚟，但係一樣係將呢一個主導權交俾我哋嘅。我哋就係可以用唔同嘅焦距去成全我頭先所講嘅嘢。到底個人佔幾多咧？距離幾多咧？幾大咧？我哋係可以成全佢出嚟。加上我哋用自己嘅閃光燈咧，我哋更加可以叫做自主。我想個光喺邊度嚟？我中意個天色，用白平衡又好 ，color gel 又好，用乜嘢方法？用揀唔同嘅時段、唔同嘅環境去產生個背景。點解係咁樣嘅色調、咁樣嘅色溫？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創作，只不過我哋同時玩緊一個記錄，去用記錄再喺上面做一個創作。某程度上啊，好似係比呢個畫家即係畫畫更加難嘅，因為我哋係有限制嘅。我哋限制就係我哋其實某程度上係記錄緊嘅。畫畫唔係喎，畫畫真係任你畫㗎嘛。畫畫最難嘅就係你基本嘅畫功你冇啫。影相而家嗰個影相嘅影相功啊，一定唔夠畫功難嘅，坦白講。但係咧，影相呢個功唔係最重要，你嘅諗法係更重要。咁所以咧，畫畫唔同，畫畫其實可以真係好天馬行空，某程度上可以話仲更加簡單。你中意今日你畫個背景係乜，聽日畫第二個，或者諗下啊加啲乜就有啦。但係而家其實唔係，我哋影相係製找咗，係喺呢一度，我哋某程度上係記錄緊前面嘅嘢，而我哋喺上邊再加啲乜減啲乜，呢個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通常創作性嘅嘢我哋會用加法，但係記錄性嘅嘢通常我哋盡力去用減法，唔好要呢個，唔好要嗰個，唔好要嗰個，令到個主題鮮明突出，我哋可以簡單去記錄呢一件事。創意嘅話，你一定要加啲嘢落去，無論色彩啊，喺你嘅想法上邊啊，有好多嘢都可以係額外加法加落去嘅。咁至於用咩焦距咧？焦距坦白講咧，唔係一個藝術嚟嘅。焦距係你選擇用咩嘅工具嚟嘅啫喎。呢一個焦距就係你基礎，你有一個想法，我哋就會去攞嗰個焦距去記錄呢件事，而去產生你呢個藝術感、藝術想法，你呢個構圖、人同景嘅關係比例，呢啲嘢就會通過你選擇咗呢個焦距而去產生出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我哋用焦距影人像嘅問題咧，都歡迎大家留言俾我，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啊。